Hello， 我是阿丁，我开了一间铺头叫做烟常记，是一间旗袍租借的铺头。我就去了日本旅行和去了韩国旅行，我都有试过去穿一些他们当地的传统服饰。我看到当地的人他们都会很去承传他们自己的传统文化，但我又觉得其实旗袍都很漂亮，也都在香港的六七十年代是有流行过的。但是我们好像没有好好地传承下去，所以我就将这个 idea 搬来香港。这里的旗袍其实是有便宜有贵，可能是几百元有一件，咁亦都幾千蚊會有一件，咁其實佢嘅價錢係都幾參差嘅。但係我得出嚟嘅結論就係、其實著到上你身上面嗰件，未必係你覺得好睇嗰件咧，未必係最貴嗰一件。咁其實係著咗你落你身上面最襯你最靚嗰件，先係最啱你嘅旗袍。旗袍咧好多時候俾人嘅感覺都係好老土，咁所以我都會用一個比較年輕人嘅眼光去揀旗袍嘅。咁我會主要嘅布料會選擇棉麻類，咁棉麻類咧年輕人會比較容易 carry 嘅，比起真絲嘅話。咁而一啲 pattern 嘅話咧，我自己會比較中意一啲幾何圖案啦，咁佢哋個感覺會比較年輕一啲，我哋亦都會容易接受啲。暫時都係香港本地嘅客人多啦，第二就係台灣，然後韓國、日本都會有。咁佢哋好多時候都係由電影，即係好似睇電影去睇翻嚟，可能見到張曼玉著旗袍啊，見到湯唯著旗袍啊，一著咗上身咧，好似覺得自己就係電影嘅女主角咁樣，所以佢哋係非常之興奮嘅。我覺得大部分都實現咗嘅，咁但係當然有更多嘅路要去行啦。咁可能我會想繼續去做一啲設計，咁我會想做自己嘅旗袍，咁其實呢啲都係一步一步，希望慢慢將來會實現嘅嘢嚟嘅。